迎大家收睇《威言大義》啊！咁就嚟過年啦，喺呢度咧坐喺隔離，大家都知噶啦，係蘇文峰師傅接受訪問。Hello， 恭喜發財，發財，心想事成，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咁啊，今次咧嚟蘇師傅每一年咧，我希望咧，總之佢得閒咧，佢應承我啦，我都捉佢上嚟訪問。不過咧，好衰咁衰咧，我咧最近先至即係Google 一下你啲嘢咧，不過我不嬲都有 Google， 唔小心 Google 到你嘅年紀啊！咁又唔使唔小心嘅，係人都知道我個年紀嘅啦。Sorry， 我最近先知道，我不嬲都以為你頂籠四啊八五十咯，原來係我都想，我都想。原來你就嚟六咯喎！你點樣嗱？呢本書咧就係佢嗱呢個樣咧係佢啱啱影嘅樣嚟，我哋都要唔係登翻其他啲師傅二十年前嗰張？呢個唔係二十年前噶。新的一定要用但其實佢個樣就知啊，佢個樣都冇變，即喂你冇可能你個樣，喂你真係就嚟六十歲，仲爭兩年，仲爭兩年，五十八，係啊，你真係唔似，我同頭先啲導演都係講緊，我話你知唔知阿蘇文峰乜乜乜啊？我話唔係啊，我話係啊，佢真係咁噶，唔係邊有咁多人生經驗啫，小姐，唔係你個樣下下都話一九七幾年講起係咪？喂。點解咧？點解可以 keep 到咁嘅樣子？係咪睇相會令到自己後生啲？我諗心境好緊要咯。嗱，最緊要就係我以前成日個口頭禪，叫人成日出去蒲唔蒲好易老，啲人成日就當我講大話嘅。咁真係嘅喎，我見啲朋友一路蒲成日蒲嗰啲真係好襟老嘅喎，跟住你見佢有家庭嗰啲咧，通常老啲嘅。跟住唔係有啲唔蒲幾年，走翻出嚟之後就真係兩個樣嘅。嗱，一來你唔識打扮，二來。衣著唔得，你跟住個人心境唔得，係咪？心境、衣著、打扮三樣嘢，完全 show 曬。唔係，我成日覺得咧，係冇，譬如係冇 family 嗰啲人咧，後生啲。同埋我有幾個 close， 唔算 close 啦，有一兩個係同性戀嘅朋友，佢樣真係好後生，完全後生廿年。咁冇 family 又完全冇 family， 冇細路仔，可能有 partner， 不過有陣時轉下轉下，好後生。又啱嘅，因為你冇 family， 你就唔使有咁多憂慮，皺紋都少幾條啦。係啦，呢個係咪都有機會嘅？你做唔做 facial 嘅？我又唔理㗎，乜鬼都唔做。Okay， 好，你話你啲基朋友可能都好勤力嘅做 facial 啊 ，full mask 啊。係咯，我乜都唔理。OK， 佢天生麗質嚇。天生嘅啱嘅，有時天生嘅。其實咧，威言大義咧係一個係我都。其實我係財經界大家都知道我係訪問啲猛人嘅。咁我訪問你咧，其實有啲尷尬，你知唔知啊？唔知道當係有咩人係嘛？唔知道財經界好啊，定係睇相算命好啊？咁我係 suppose 訪問財經界嗰啲，就係唔係一般嘅人，係猛人先坐低我隔離。咁不如我哋睇下點解我堅持咧都要訪問蘇師傅嘅原因，睇下我喺舊年2018年佢講過啲乜嘢。2018年一月咧，呢、這個唔係2017啦，一月嗰陣時佢就話咧，2018年咧2月4日或者4月5日講緊西曆嚇，有機會係轉勢點，一跌之後直至年底先至回升。呢、這個就係點解我要再訪問蘇師傅原因。所以咧喺呢個片出咗之後咧。初時冇咁睇，越嚟越多人睇，結果去到我講俾你聽啦，喺到民眾財經台嘅頭三位，咁好多人喺舊年十月就開始問我，你幾時訪問蘇師傅？我話出年啦，過年前啦，過年前啦。跟住我呢次又有啲奇遇喎，我平時好少嘅，平時撞到啲 fans 咧打個招呼嘅啫。呢次外國旅行撞到兩個 fans， 哎呀，蘇師傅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啊，好彩你啫，我冇買股票啊，唔使輸錢啊，今年。好，你有冇輸錢？我就輸咗 1.5% 埋單計數，12月31日嘅時候。點解啊？我入網唔沽空噶嘛，咁我唔沽空個股市跌，咁我唯有係全部最防守性嘅股票嘅啫，咁我都係跌噶嘛。所以你是不沽空，不過你睇，但係你可唔可以沽咗股票再買翻啫？我有沽咗啊！哇，我沽咗1/3啦，唔係點會輸1.5% 啊，小姐？哦 ，OK。咁我都仲有個1/3喺度噶嘛？咁我1/3嗱，我舊年領錢都冇乜用啊。美麗華仲跌到13.幾添。OK。我最多美麗華啦嘛，咁啊跌到13.幾，我輸一隻我都1.5% 啦。聽講你美麗華又係700幾萬啊？50萬股咯，買咗我。那些是由13元買到19元，不是11元買的，11元買到19元，最之前最後這轉就13.8。 OK， 那就變了它跌到13.幾，我就輸了。好，
快啲講下我哋最大家人最關心嘅、究竟豬年我哋投資運嗱，舊年九年咧你就講得好好啦，咁就話一路應該高位係年初見，一路低位會下、一路跌落去嘅，咁事實上係啊，係啊，係啊。今年咧，豬年今年就比較容易啦。如果有次，尤其是我啲揸實股嗰啲人，因為今年2019嘅單數年通常就先升後跌，係啊，所以成日舊年咧就先跌後升，今年先升後跌。所以如果你舊年年尾入市，舊年係咩？先跌後升，先跌後升，佢由二月四跌到11月，11月咪有我最尾24000多咬翻上嚟，咁你年尾都叫做升緊啦。咁你而家由新一月一開始到而家又千幾啦，係咪？咁變咗今年賺錢比較容易咯，每一次低位入少少，咁揸到秋天或者冬天都有5%、10%或者最 maximum 15% 斬獲嘅。咁今年係先升後跌啊？先升後跌就容易啲咯。咁即係喂，我哋港股大家都有啲話係熊市喎，即係我哋可能27,000-28,000已經係一個高位。啱啊！我都係睇穿唔過28,000噶，唔係穿唔過29,000，最多28,000去到。所以其實冇乜水位嘅，如果28,000-29,000高位，穿唔過29,000，穿唔過29,000。係啊，咁跌有機會正常23,000。我如果再睇衰啲，因為今年係先升後跌啊嘛，明年先跌後升喎。係。分分鐘我如果睇個跌浪，一個唔覺意跌穿20,000。你話今年抑或出年啊？出年，因為呢個即係大跌浪啊嘛。唔係豬年。有機會係豬年去到呢個鼠年咯。OK。所以如果你問我賺錢，我諗住鼠年跌到底嘅時候先至諗住入貨。咁你而家沽曬嗰啲嘢未賣？我又未沽曬，唔係仲有1/3啊嘛，沽咗1/3，2/3嗰啲幾時買翻？唔買啦，唔買啊！唔加注啦，咪話啱啱想講，我話等到有機會2020我先再加注咯。OK， 喺乜嘢嘅時候、乜嘢月份見到個高位啊？都唔會好耐，因為其實而家都高得好難高啦，27,000你高到28,000得個千幾點，係。所以如果一路唔回咧，其實就可能咁樣。係。如果我自己個估計咧。正常就8/8，有機會去到10/8。10/8一路去嗰陣時會見過低位。唔係嗰陣時嗰位開始回落啊，8/8或者10/8高位開始回落，因為而家今年係慢慢爬上個高位啊嘛。係。咁你高位回落嘅時候，咪可能8/8、10/8咯，因為今年先升後跌啊嘛。哦 ，OK， 嗰陣時先跌，咁但係你依家仲有1/3嘅話，你會唔會喺高位沽曬佢咧？點解仲留翻1/3咧？美麗話沽唔到嘅。哦，你太多啦，係咪？唔係太多，係佢成交得嗰。就係、是、咯，你太多咁佢成交少。係啊， okay、所以嗰個諗住長揸嘅823咧，領八二三就有機會而家都心喐啦。哇，今日上到83.3。嗯，咁嗱，我哋係錄影嘅嚇。嗱，都有機會、高位都有機會心喐喐，都唔知道會唔會沽埋佢咧。你40多蚊買，而家暫時我啱啱今日睇咗平均價，而家除埋你知道有利息收嘅，除埋利息而家41.1。OK、你嘅成本係41.幾啊？而家咯，因為你減咗2-3蚊利息啊嘛，我係可能2015或者2016揸個，揸股票揸好長嘅。係 ，OK。所以你會唔會即係除咗美麗華之外，你可能沽曬所有股票嘅今年？跟住我最近買嗰只富力地產，咁我就睇到15蚊，我都有機會又沽埋佢噶啦。你係睇風水買啊，抑或係你自己研究股票買？自己研究股票，睇風水咧就其實睇到條大路嘅啫。因為我唔係買股票嘅人，我又唔係股票專家，其實我就唔知邊只好邊只唔好噶嘛。咁我唯一識睇就嗰個市嘅高低起跌，把握得比較好，同埋每年升乜嘢跌乜嘢嗰類股票把握得比較好。咁其他我所有都唔識噶嘛。咁譬如我2017我話屬木嘅股票升，咁我咪將所有屬木嘅股票。所有服裝股咪大包圍買鬼曬佢咯，我淨係識咁樣嘅啫。嗯，但係點解唔直情係簡單啲買啲 ETF， 譬如2800啊、盈富嗰啲類似買期指？嗰啲又悶得滯啊嘛。咁你賺錢就得咯，冇所謂啊，係嘛？你真係刺激你去澳門啦，係咪？你都係有少少眼光咁樣揾又好啲噶啦。譬如你買2800，你都唔會好似823咁樣升一個 double 噶嘛，係咪啊？嗯。嗱又唔會啦，好似簡單啲買富力地產就11.幾，而家升到14.幾，咁一個禮拜嘅事啫喎，咁你2800咪戇居居，咪升可能升咗2毫子咯。係係喎，快問快答環節問，我諗大家有睇啦，我忘記咗問你一個問題，你輸得最多嘅一隻股票係乜嘢？輸幾多錢？
輸得最多邊只我又唔知喎，輸得最多錢我就記得喺2008嘅時候輸咗50%個倉。啊，成個倉，但你冇斬到啊嘛。冇斬㗎，後來第二年賺翻50%。咁即係幾多啊？50%。嗰年輸咗400萬。哦 ，OK， 跟住我800萬對你嚟講濕濕碎啦。我都話我係冇錢㗎嘛，你一路訪問我就話全部係買曬房地產。係係啊，咁嗰個係全副身家嚟㗎啦，輸咗一半身家喎，你驚唔驚啊？梗係唔驚啦。跟住我第二年再加住600萬，跟住升翻到1200萬。哦 ，OK， 你仲有加住，因為係睇成個。唔係我10000點入啦，10000點仲唔入？係係。所以你覺得是豬年，其實如果你這樣說的話還差過狗年，即是在股市來說，雖然你說先高後低，但我們的先高後低都不是一定是狗年最壞的，因為你計算長的，因為我不會跟你逐年計算的，因為我所有東西無論投資地產也好股票也好或者經濟也好都是看長的，因為16-21其實是向上的市，不過每一個6年向上市有一年是跌的，所以1617升18是跌的，咁如果19咧就喺個低位，咁慢慢咬翻上嚟做到21嘅，所以其實而家係咁樣去到呢個位再上，即係21會有一個高位啊。係啊係啊。咁你幾時全倉買曬股票？我就有機會係2019嘅年尾或者2020嘅年頭咯。哦 ，OK。因為2020咁都係屬於豬年。唔係佢，因為佢循環，而家先升後跌，嗰個先跌後升，咁你唔知佢跌到幾多噶嘛 ？OK。我又唔知佢低位究竟係。19是最低位定是2020的年頭是低位，那我咪有時低位可能少少少少增持咯。我而家好有耐性，我上次冇耐性是咩咧？嗰陣時升到30000點，咁我沽咗啲股票，我25000開始撈貨，足之跌到10000。哦 ，OK， 嗰陣時2008年。係啊，所以我而家呢次25000我冇撈貨，我就因為有2008年嘅經驗，可能我錯啦呢次。如果24,000-25,000流貨，而家就27,000都幾好啦，係咪？係咯，但你自己嗰陣時都計到啦，嗰陣時係低位咯。計唔到嘅，人算不如天算，邊有咁叻咧？唔係，我喺度諗緊，如果係 ETF 嘅話，其實基本上順住個勢嘅話，你應該 OK 嘅，唔使咁心驚膽戰。我又唔心驚膽戰嘅，我好貴，我買股票嗰個心理質素好高嘅。你聽唔聽我哋啲坊間嘅理財經節目？我有睇，唔係我夜晚有睇嗰啲電視嘅，嗰啲人啱啱買咗只，哎呀啱啱入咗乜上網咩位啊？我心諗你買咗實升嘅，你股票我成日口頭禪，你買股票嘅時候得兩個結果嘅啫嘛，買咗佢即刻升，買咗即刻跌，係，咁你唔係即刻升噶嘛，係咪？你啲人冇耐性去揸，佢就唔知買咩股票。明白，喺豬年乜嘢類型嘅股票係？豬年就最難嘅，點解咧？因為豬年佢五行平均。是得火排第一嘅啫，即係買油啊，係啊，金算唔算啊？金係排第尾啊，金係金屬啊嘛，哦，金屬啊，係啊，金，哦 ，OK， 所以火係電，石油最簡單就石油，係啊，最直接，啊，石油、燃煤、發電，咁你揀邊只啊？我冇買喎，我都話俾你知我冇入市咯。咁唔係你覺得如果係有，我咪叫啲記者研究嘅話，啲記者訪問我個個而家都 OK 㗎，嗱，我叫佢買。中海油、中石油叻過你啊！你話佢有錢入貨嘛？我冇錢入貨嘛？你點會冇錢啊？你交税交咁多，但我唔會再加住啦嘛！而家明白明白，所以唔會而家都 OK 啊！佢11.幾中石油都唔係中海油都升到12.幾啊！明白你依家咧喺舊年嚟講咧，你基本上係輸咗1.5%，係啊，都幾滿意啊！而家賺翻又得噶啦，但係係計埋利息嘅。今日利息，我一定減利息嘅。你唔會炒美股？唔識。咩其他股市完全完全唔識。OK， 好。咁有冇一個咧？我想問一下，有冇啲人咧，乜嘢類型嘅人適合投資？譬如有冇啲邊啲生肖嘅人？其實生肖咧就一定冇嘅，因為我成日啲人電視台又好，或者其他記者訪問又好，成日都問我乜嘢人適宜買股票，咩生肖適宜買股票，我真係答到都。答到都口乾喎，話你呢個世界邊有呢樣嘢㗎？有㗎，你知唔知啊？有一個專家佢研究血型啊，佢話咩血型人適合點樣買邊類，即係乜嘢做乜嘢嘅基金經理咁樣。你就有研究啦，我就完全冇研究。有人咁。如果你問我就話簡單啲啦，唔好諗到咁複雜。2017買股票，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照計都賺錢啦啩。嚇！即係
即係十二生肖都賺咯，你冇理由。舊年基本上十二生肖都輸錢。你冇理由個市升到33,000，我屬鼠賺，你屬牛蝕噶嘛？呢個世界係咪啊？就等於今年啦，如果你唔係沽期指嘅話，你屬咩生肖啊？你個倉都係蝕噶啦。即係豬年 ，OK 啊，唔係狗年。咁豬年咧，唯一一個就係咧犯太歲年，自己犯太歲嘅生肖，屬鼠去翻水，屬豬去翻豬，就盡量唔好投機， okay. 因為佢好容易決策錯誤。嗱，舊年即係豬年咧，即係乜嘢生肖可能投資都不利啦。咁豬年算係咩咧？豬年就屬豬年就係人都容易賺到微利咯。頭先講，不過屬豬嘅人咧就盡量就小心啲，因為容易決策錯誤。有啲人就成日聽人啲消息噶嘛，聽人啲消息又買乜又買乜，咁變咗你就算嗰啲咁嘅年，可能一七都蝕啦。明白，所以我一七都有兩個客蝕啦，蝕50多萬。我話你以後唔好買股票啦，一七你都蝕。2024你話係可以買樓啊？嗱，唔係有睇你急定係唔急？急。咁我就講啦，2017、2016我都講噶啦，都係睇2018。咁我就講咩咧？因為我都睇唔通個市，我就講2018跌可等，2018唔跌可買。因為2018唔跌咧，佢1920跌嘅機會就好細嘅，所以2016到2021唯一有機會跌就2018嘅啫。咁2018跌可等，等咩啊？你咪等多2019兩季咯。咁兩季跌定咗，你又有需要嘅，好似有啲跌定定定定地喎。如果唔係佢2016、2017係上2018係到呢度，咁啊有機會都仲喺呢個低位都仲可以揀下嘢。但係先高後低嘛，股市咁樓會唔會都係先高後低？樓係睇好長嘅，樓係12年一轉，股票就2年一轉。所以其實如果你急就係、是，我成日叫啦，你咪而家買啲細價樓，因為細價樓跌得快啊嘛。OK。而家買啲細價納米樓。唔係嗰啲400-500尺嗰啲納米樓，一陣租都租唔出。係啊。你因為你400-500尺，你一個家庭有個一個仔女住得到嘛？你間到兩個房出嚟，咁人哋真係有呢個需求噶嘛？你400-500尺嗰啲，你交緊18,000-20,000蚊租。邊個區好啲啊？豬年。都唔關事嘅，嗰、那個睇20年嘅。唔通你今年豬年咯？今年財位喺中間，今年買，哦，明年財位喺東南。唔係咁係嘅。你西北，你年年買樓，年年搬啊？嗰啲係傻佬問傻佬答嘅嘢。唔係啊！你頭先話12年點解又變咗20年？20年一轉啊！咁你12年嘅又話唔係？12年一個高矮循環，地運係20年一轉。地運二點轉係1984到2003，2004到2023，2024到2043。所以1984，如果你買樓。83年買，84年收現樓，計咗個 double。嚇！嗰陣時黃埔花園我冇錢投資，叫個客買佢買樓花900多蚊，起完之後現樓1700。跟住2003、2004唔使講啦，係咪？2003沙士你篤個手指淘汰50萬一層。係。咁你2004唔使講啦。係。咁啊。下次咪2024咯。24係大機會。即係二四會有個股災或者樓災，我又唔知啦。總之如果你問我計翻，咁又唔係84、04、24，84、04，10年，二十年一個大機會，因為地運20年一轉，84到04係七運，04到24係八運，24到44就係九運。咁九運就嚟北邊水，咁北邊水你咪可能真係旺一個唔過要旺五同學以下，或者係中環以上。中環我哋又冇買唔起啦，係咪？你咪走去。北區咯，沙田、城門河以南啊，或者唔同河以南嗰啲。你自己會喺打算2024？我唔買啦，我食咗2004至2024嘅地運啦，所以2004之後我所有物業都喺西區嘅。OK， 但係嗰陣時你咪話睇緊樓嘅幾年前。嗰、那個買嚟自住啫，唔係投資嘅。你買咗未㗎？買咗啦。喺邊度啊？中環咯。哦，中環、啊。都係西區。係咯，你都係西區，又係有天台嗰啲啊？我有個天台喺跑馬地。另外嗰、那個呢、這個呢、這個冇天台嘅，呢、這個冇天台。呢、這個係可唔可以講下？你冇同我講啊？有人哋報紙都出曬，你唔睇啫嘛。係啊，你幾大啊？2000多尺咯。幾多錢？5000多萬咯，買嘅時候。咦，咁又 OK 喎，2000多尺。嗰陣時好平。你嗰陣時幾錢買？嗰陣時25,000一尺，平唔平啊？係啊。好平。係啊，你睇咗幾？起碼睇咗成年幾兩年啊？幾年啊？睇咗。係咯。唔係嗰陣時都係平，成日覺得你係睇緊樓睇緊樓。我嗰陣時去揾樓嘅時候都係平嘅，不過啲人就各有各睇法啦。我嗰陣時睇一個荷里活道新樓嗰座新樓，跟住頂樓連天台1800多尺實用面積4600萬成交。你買咗咩？冇買，唔啱，唔夠大啊。哦哦，係。而家都1000多萬，係咪啊？
你依家買嗰個係一層過嘅，一層過，一層過，但係冇天台嘅。冇天台啊！我記得你不嬲，因為有狗啊嘛，所以要天台。可能但係都唔再養狗啦。唔係、啊，我都唔搬去住，因為我而家都係租人住，可能租呢度都再租多五年十年都唔出奇。你唔搬去你依家嗰度？唔搬，租咗俾人咯。點解啊？我租人樓就租我個樓俾人啊嘛。哦，因為你依家租嘅比較新啲。跟住唔係，我舊好多，嗰樓成五十年樓啦，住緊嗰度。點解啊？風水好啊？唔係環境好。咁你自己買嗰個唔環境唔好咩？喺嗰個冇平台啊嘛，又冇平台又冇天台，你都識講啦。哦，咁你唔係點解唔買個有平台有天台嘅？咁人哋有先得㗎，有平台有天台，人哋賣兩億幾啊。O K， 你買得起我就想買啦。點會買唔起啊？你交幾百萬嘅税，你都唔識計數，幾百萬嘅税唔係好多錢㗎啫。O K， 死啦！你兩千萬一年已經夠三百萬税啦。係喎、哦。兩千萬一年你買兩億嘅樓，邊有資格啊？咁你點知睇相睇咗兩年樓啊？看了很久，那就是咯，你怎知道有兩億啊？不關事，你不會賣的嘛，你的東西，你不賣，你怎會有錢呢？鋪位呢？鋪位有沒有增持減持？沒有，最後一個就是2014買的咯。沒有減持，沒有增持。沒有減持。現在的租金怎樣啊？租金 OK， 我買了二三線區。有沒有減？沒有，一直都每次簽約都還加緊。還加緊啊？你不是買有些都是什麼中環區的？就中環咯。對咯，都一直都加緊。一直都加緊。OK。雖然加得少，回報是多少？依家冇得講咯，我哋嗰陣時買平得咁緊要，十幾厘啦，而家全部。你淨買過一個雙連添啦，我記得你係咪啊？唔係，最新嗰個係因為我有呢一個鋪喺呢度，再買埋隔離。係咯係咯係咯，所以我先至買。係啦係。嗰個回報最衰啦，新鋪。但係連埋一齊就 OK 啦。冇得咁計嘅，你一個就一個噶啦。明白。咁啊，你依家係冇乜大嘅投資咯，真係。唔投資啦。樓又保守，珠鏈啊，股又保守。唔係，我都用到盡啦，啲錢仲邊有得投資啫？有任。第一，我又買咗兩層樓。你知而家買樓，你唔係俾三成喎。係。以前我哋買樓俾三成，好似我買個鋪，幾千萬你俾千幾萬係咪？啱。哇！你而家五千萬買層樓，你知我要攞幾多錢出嚟啊？美國咧，你有冇買啊？美國計你計唔掂數，個税貴得滯。但你自己住都計數噶嘛？出租我計過啦，我每年住比華利山最中意嗰間酒店，七百蚊一晚。嗯，我住一個月係啊，我住一個月先兩萬蚊美金。嗯，我俾税都未夠啊。哦，咁貴啊！好貴嘅啲税。咁你買平啲個樓，即係細啲。買平啲個樓咁樣買嚟做咩啫？即係依家好貴咩？依家美國啲樓，筆樓都貴，唔係樓唔貴係税貴。幾多 percent 啊？佢一點幾個 percent？ 一點幾個 percent？ 即係 yearly 每一年。係啊，你真係俾到破產嘅。嗰陣時夏威夷啲人啊，真係俾税俾到破產。出租係完全唔得咩？出租？出租你都冇用啊！我計嚟計去，出租嗱你仲要管理費，跟住税嗰度先大鑊啦，俾唔斷噶嘛。你要俾税俾管理費，仲要供樓，跟住要維修，揾人管理。咁你搞來搞去，搞來搞去，一陣得翻兩三年，咁我仲乜唔喺香港揀個靚鋪位啫？明白，明白。OK， 有咩大計啊？今年或者未來十年？完全冇大計，未來十年都係，我都未知有咩大計。吃喝玩樂享受人生就係蘇師傅嘅大計。暫時啦。非常多謝蘇文芳師傅上嚟威言大義，多謝蘇師傅，多謝大家，應該是下一年再見啦，拜拜。